嫲嫲啊！哦，你係我個嫲嫲？其實唔係，我就係佢個公公。你係佢個公公？係啊。哦，咁我係邊個啊？你啊，我其實都有個仔。我見到佢個爹哋喺第二樓喎，喺2樓喎。邊個啊？有個紅色龜殼嘅咧。哦，你揸住啊？呢度啊？哦，你揸住啊？係啊。你老爺啊，即係你公公啊？老爺即係公公？唔係啊，你公公，呢個就係佢公公咯。哦。公公。咁你咧？你係邊個啊？我咪鄧麗欣。你係我邊個啊？你個哥哥真係你個鄧麗欣咯，你哋最中意我個名字。好啦，坐架車走翻屋企，我哋可以翻係啦。屋企。坐唔坐得晒㗎？坐得。開車啦噃！